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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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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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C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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azy Crazy Boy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瘋狂男孩 Crazy Boy。今日一樣要玩嘅係 Roblox， 係 Roblox。嘟嘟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嘟，嘟。太少人啦，700人呢度，得22個人玩緊。今日要玩咩遊戲？我哋就視乎呢度裏邊啲人講嘅嘢。B 字頭嘅，即係建造裏邊嗰啲乜嘢啦。咁就冇錯，今日要介紹 Build a Base。咁 Build a Base 呢個遊戲呢，就應該有好多人都有玩噶啦。抽個先，一入到嚟就抽咩㗎？稀有 ，OK， 稀有其實都得。我要槍呢個，槍係，槍 OK。我呢個就有啲廢廢地，但係呢應該係打到隻僵屍。雖然我就唔覺得呢啲咁嘅掛機類遊戲會，即係 Roblox 上面點解會咁出名，但係事實就擺喺我眼前，出名就係一夜之間出名。建造呢啲其實都只不過係培養花園裏邊其他遊戲。即係話培養花園以偷走一個老婆，兩個遊戲成為大佬，先整到咁多呢啲咁嘅盜版遊戲出嚟嘅。你慢慢打啦。但係呢個竟然有95，即係佢嗰個級數係95。買唔到。唉。佢哋打爛我啲嘢之後，佢哋要攞啲咩？生命值其實下邊，其實我嘅生命就藏咗喺呢度，咁有個深深嘅。佢哋打完之後，哇，打成咁啦已經，唔理想啊！哇！全部倒塌晒！哇！唔理想！哇！好唔理想啊！點搞啊？好難打啊！好難啊！15級開始已經，哇！拿心臟出嚟啦，準備！嗱，呢個就生命啦，呢個嗰個心臟就係嗰個生命值啦。OK， 僵屍大軍又嚟啦！死咗，冇得復活啦。有拳頭係打嘅，咁我仲有呢個刀嚟嘅啫。咁呢個就係個匕首，仲有弓箭同埋棒棍。而家我就用呢個槍嘅話，其實呢係可以喺商店，即係例如呢個武器商店。咁其實呢，咁呢個高。呢個有個問號掣，呢個問號掣其實佢就有呢個嗰個係啦，呢個哈哈。但係鐵箱嘅話咧，其實咧佢就弓箭抽到係有60% 機率嘅，所以其實我呢把槍都算係唔錯。今日要介紹嘅遊戲主要係掛機類嘅遊戲，呢個只不過係第一種，冇錯就係呢個建造基地，建造一個基地。僵屍大軍仲未到啊，仲係波士4啫。咁我哋去游下水啊！游下水先。行唔到出去。OK， 收翻基地。
OK， 有一班僵屍大軍嚟啦。咦？哦，開咗門啊！我就出嚟試服你哋，失敗試服器。哇！咁其實除咗呢個之後，其實都有第二個，冇咗就係呢個植物對大腦機器人。其實咧呢排好多人玩呢個遊戲，但係其實咧呢個遊戲點解咁多人玩？其實咧佢都只不過係同植物大戰僵屍呢個啊 Plants vs Zombie 呢個遊戲差唔多，但點解咁多人玩咧？其實唔係因為佢強大，佢係因為作者強大。作者點解強大咧？直放就俾唔到你哋睇，真係好遺憾。喂，鑽石魚喎！鑽石鯨魚，哇！兩隻鯨魚大豐收。我打你哋先，打你哋，一定要！哦，兩隻。OK， 兩隻。OK。呢個咩啊？斯蓬路伊。攞呢隻先啦。我要換晒啲鯨魚佢。跟住仲有一隻鯨魚，鯨魚就擺埋呢度，仲揸一隻我就全部得鯨魚軍隊。呢隻因為唔係咁重要，睇唔睇到冇個位。其實睇唔到，其實仲有冇？咦，冇啦，算啦，呢度賣晒佢先。係啦，呢度其實佢都只不過係一個掛機類遊戲嘅啫。呢度就有啲老虎動物，呢啲老虎動物咧喺呢度賺翻嚟嘅。咁你哋就要用呢個蝙蝠爪，或者用嗰啲怪獸雷射槍去打佢哋都得。咁其實呢個咧，其實風格咧似啲乜嘢咧？其實呢個風格係似上邊個版面係似咩啊？冇錯，就係似偷就係一個老虎，因為佢係畫老虎機器人啊嘛。咁植物似啲咩啊？呢啲風格其實係咩都唔似㗎。但有出售我諗就似培養花園，所以呢個係邊個嘅作者整㗎？冇錯，就係偷走一個老虎嘅朋友 Jandal， 培養花園作者 Jandal 整嘅。Sammy 咪佢啊，植物對但可能而家呢個直放咧睇唔到，睇唔到。Jandal 睇唔睇到？啱啱睇住 Jandal 嘅，Jandal， 第二個遊戲都完咗啦，第三個遊戲，我哋喺翻700人嗰度同大家講一講先。啱啱其實嗰兩個都係掛機類遊戲嚟嘅，咁其實。嗰個，哇！佢嗰日帶出女文乜鬼？耶！Yo！ 模型有咁多電差會點呢？未，佢哋唔信，唔信唔緊要，我有真憑實據。我而家講翻嗰幾個遊戲先。咁其實嗰幾個遊戲有乜分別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啱啱嗰個遊戲《植物對大腦機器人》3日。已經有好多人玩呢個遊戲，就係因為培養花園作者，而 Sammy 諗盡所有辦法一齊對付嘅培養花園作者，竟然出咗殺手鐧整新遊戲。呢個殺手鐧一出，所有遊戲都唔敢對付啦。咦，真係 Sammy 豆哥呢招真係勁，豆哥 Jandal 哥，Jandal 哥你呢招。呢度還是奇人之身啊嘛，好勁啊 Jandal！
哥呢招，哇！豆哥呢招讚一個讚，等於700萬個聲度嘅讚。OK。哇！飛打！哇！搞乜鬼啊？豆哥好嘢，我哋嘅豆哥好嘢，大家一齊讚美豆哥啦！哈哈哈，豆哥好嘢，好嘢，豆哥真係勁啊！真係估唔到噶嘛，豆哥佢竟然用呢招，我做呢個建造你的基地，冇錯，我哋又嚟啦！啱啱掛機俾大家睇啊！其實我咧都搓手嘅啫，咦強啊！哇！呢個隊喺度擼住呢個，哦好勁！我睇下我嗰啲，嚟啦！我都只不過係隻土星羊。La vacca Saturno Saturnita。土星牛其實都係一般嘅啫。咁咧，我哋依家都會抽獎，賣個關子先，同土星牛合照。土星牛同土星牛合照，嚟啦！土星牛合照完咯！哇！合照完咯！激起咗土星牛啦嘛，激氣咁樣，唔緊要，我覺得土星人你土星牛唔緊要啊，Ganganzelli Trulala。長頸鹿 ，OK 啊，長頸鹿，我睇，哇，幾靚，哇！好啦，咁今日我哋係會嚟個抽獎嘅最後尾。咁抽獎呢，其實我哋好多人都已經退坑啦，我並未退坑。今日要抽 Grow a Garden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冇錯，今日要抽 Grow a Garden。
咁今日要抽啲咩呢？今日要抽呢個，梗係唔係椰子啦？傻嘅咩？送椰子俾你哋，你哋都話吓得椰子咋？冇錯，雖然我退攤已經送咗好多嘢俾我啲好友，但係你哋訂閱嘅我就送咗好多嘢俾你哋。今次我會呢個 Romance 數，今日呢個抽獎係送呢個 Romance 數。咁樣呢，抽獎條件是什麼呢？其實呢，除咗呢個 Romance 數之後呢，仲有椰子啦，Romance 數啦，同埋夜光蘑菇、夜光磁力蘑菇，都會俾埋你哋呢幾款 Romance 數、夜光蘑菇同埋 Coconut。呢3個，咁首先係呢個係有 Romance 同埋蘑菇嘅。咁只要你哋訂閱咗我嘅頻道，並喺留言嗰度寫我想要嘅話呢，就你個 ID 序號，我就可以俾到呢個抽獎俾你嘅。咁抽獎結果係幾時呢？1個禮拜內啦，即係下個禮拜6就會揭曉啦。下個禮拜6先會揭曉嘅啫。下個禮拜6就會揭曉啦。咁其實冇咩呢時數呢，都係會嗰啲嘢啫，所以夜光蘑菇嗰啲嘅嘢就沒有了。冇錯，今次淨係得露命呢時數抽獎，冇夜光蘑菇冇嘅，蘑菇啊！好啦，嚟啦！冇咗呢個露命呢時數呢，我哋係會抽嘅。只要你哋喺下個禮拜6之前，首先第一要訂閱，第二要揀我想要評留言嗰度寫我想要就有㗎啦。我想要，並且留翻嚟個 Roblox ID， 我會喺下個禮拜6嘅時候話俾公佈個答案俾大家知。如果下個禮拜6冇人訂閱冇人留言嘅話，呢個 Romance 數將會再延1個禮拜嘅，所以你放心，一定有機會揾到呢個 Romance 數嘅。咁大家，我而家超級人手，超級係咪要拍片㗎？唔係，只要訂閱我個頻道就得㗎啦。總之有Romance數喺度，一定冇事。耶！好啦，咁今日就係要抽嗰個Romance數啦。咁我哋呢，準備嚟個結尾啦。我哋結尾喺邊度結呢？呢度結啦。記住，首先就係要留低你哋嘅 ID， 跟住要訂閱，並且要留言話我想要，咁樣嘅話就可以得到啦。或者留 ID， 或者留我想要，冇所謂。如果你留 ID， 我都可以揾到你哋。總之訂閱，我好缺訂閱。咁咧，點解有競爭者咧？即係預告，下一次就會有競爭者。千祈啊！如果我記得訂閱嘅人可以睇下我啦，真係太缺訂閱了。總之啊，我就太缺訂閱，你哋冇訂閱嘅，該訂閱下，我太缺訂閱啦。無論點都好，你哋都要咩？冇錯，就係訂閱啦。我拍片嘅動力就是你們訂閱了，只要你們訂閱，我就會繼續拍片。咁我係瘋狂男孩 Crazy Boy。
下次見，拜拜。